好，以下落嚟，我哋接住有請上屆獲得評審標準獎擴展性項目獎及可持續發展目標10嘅得主市區重建局。咁今日同我哋出席分享嘅係對外事務高級經理 Evelyn 陳靜芝女士，唔該，有請。我係市區重建局 URA 嘅 Evelyn 啦，咁就好開心。上年我哋好榮幸可以參加咗呢個比賽啦，跟住我哋攞咗2個項目獎嘅，一個就係SDG 10，咁就係Reduce Inequality 啦，另外一個就係個 Replicability 嗰個獎嘅。咁喺我開始去講我哋點樣去做呢個項目之前咧，就不如介紹下我哋 URA 先啦。咁其實大家都一定好熟悉我哋 URA 噶啦。咁但係可能大家都知道就係話 URA 係做一個市區重建嘅一個。我哋一個公營機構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哋並唔係大家所諗嘅話只係好似去拆樓跟住再起樓咁。咁其實我哋嘅目標咧係希望可以改善一個居民嘅嗰個生活嘅整體嘅生活質素，尤其係舊區裡面嘅一啲低收入家庭嘅佢哋嘅生活啦。咁所以除咗喺硬件上面我哋去改善佢嗰個意見設環境咧，其實我哋喺軟件上面我哋都做好多工作嘅。咁 URA 喺舊區裡面咧，其實都有大大小小嘅一啲社區項目啦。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哋喺2018年成立嘅呢一個市建同樂社區樂團，咁我哋簡稱就通常叫佢做 Keep Band 咁。咁其實咧就係因為我哋喺早幾年開始啦，喺九龍城同埋土瓜灣，我哋都即係開展咗好多個頗為大型嘅市區更新同埋重建嘅項目啦。咁好多時咧，大家都會話咁佢哋可能受影響嘅家庭咧，佢哋都要搬離開佢哋一個居住咗好多年嘅環境，會唔會可能都影響到佢哋一個鄰里嘅關係或者一個社區嘅網絡咧？咁其實我哋喺個過程裡面就發現佢哋好多家庭咧，其實佢哋唔係因為physically 搬離開咗個區咧，就一定會斷咗個社區網絡嘅。其實係有好多嘢可以做去幫到佢哋，去令佢哋繼續建立佢嗰個人際關係啦，繼續維繫到佢哋係同鄰里之間嗰個友好嗰個情誼嘅。咁所以咧，當年就因為咁啦，咁我哋就成立咗呢一個 Keep Band。咁其實個 Keep Band 咧，暫到目前為止咧，我哋已經係46至50個嘅會員嘅成員啦。咁我哋其實都講緊係俾一個免費嘅音樂教育佢哋啦。另外亦都安排好多林林種種嘅活動嘅，仲有一啲表演嘅機會咁啊。我哋其實喺音樂嗰個專業訓練方面咧，絕對唔係馬虎噶。我哋都請咗好一隊嘅好專業嘅導師啦，去帶領住佢哋嘅。咁仲要因為佢哋嗰個家庭嘅背景比較唔係好比較唔同啦，咁所以我哋咧喺個 band 裏面有啲導師咧，其實佢哋甚至係有 cert 嘅一啲 therapist 嚟嘅，咁希望都可以俾到一啲其他嘅活動，係可以促進到呢一班小朋友同埋佢哋屋企人個身心靈嘅發展。咁講咗咁耐話一個 band 啦，咁其實一個 band 絕對唔係淨係得1-2個嘅樂器嘅。我哋成個 band 咧，其實裡面有5個小組，咁佢哋學緊嘅有吉他，有 keyboard， 跟住亦都有一啲敲擊樂啦，同埋唱歌，仲有我哋嘅夏威夷小吉他。咁我哋其實講緊5個樂器，但係咧分班咧，我哋已經差唔多係分到九班、11班都有噶啦，因為都按翻佢哋嘅年齡同埋佢哋嗰個嘅能力啦，咁樣去分班嘅。咁其實佢哋每個禮拜都會聚埋一齊去上堂，我哋都因應佢哋嘅需要啦，我哋做一個好似小班教學嘅。咁喺我繼續講落去之前咧，其實我有條短片，大家可以睇一睇。市建同樂社區樂團已經成立咗6年。喺呢6年入面，為130名學童提供各樣樂器、聲樂嘅音樂培訓。我哋為唔同程度嘅團員設計合適佢哋嘅課程，同時關心團隊整體嘅發展。所以樂團嘅活動除咗日常嘅小班同埋團隊訓練咧，都會有好多嘅表演機會安排俾佢哋嘅。舊年11月，我哋去咗工程師學會同測量師學會嘅週年晚宴表演。我哋第一次喺會展咁大嘅舞台表演，又見到台下有局長望住我哋覺得好緊張又興奮。我知道今年樂團第一次參加比賽就攞到冠軍，我覺得樂團真係好厲害啊！我都想參加。
我亦都中意返樂團，同一班朋友一齊玩音樂。市建局成立樂團，其實目的就係透過音樂訓練，培育舊區小朋友嘅多元發展。所以樂團亦都好注重樂團成員嘅身心靈健康，為佢哋同家人提供唔同嘅支援同埋活動。我特別印象深刻就係參加精神科醫生同我哋分享一啲關於精神問題嘅分享會啦，同埋一個禪繞畫嘅活動。嗰個活動真係可以令到我哋放鬆心情啦，安排都好好咯。即係佢有活動嘅時候，我哋家長都有活動。咁我希望咧可以將健康啊或者一啲正面嘅情緒健康嘅理念咧，係透過音樂一個咁好嘅一個媒體咧，就將佢係潛移默化咁樣咧，係送俾家庭小朋友。咁其實音樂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媒介，發展佢哋嘅自信。Kids Band 呢類咁樣嘅活動，咁更加可以讓佢哋學一樣樂器啊，令佢哋可以喺一個大嘅音樂嘅群體入邊，可以見得到自己嗰個地位。我哋今年去咗太陽音福服務中心，去教會泰國小朋友去學夏威夷小吉他。我覺得我自己好叻，有威風。今日我哋好開心可以邀請到東華三院 E 大調合奏團 E Major 嚟到離東街一齊玩音樂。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我好中意唐媽叔叔同埋姨佢哋表演啊！如果仲有下次嘅話，我好希望佢哋可以教我小提琴，我哋就可以教翻嚟彈吉他。我相信咁樣一定會好好玩㗎。大家喺呢個團入面係一個有連結嘅社區，我哋更加希望可以幫助舊區小朋友提升佢哋嘅社交技巧，並且更加投入呢個屬於佢哋嘅社區。好，咁頭先其實條短片咧都幫我介紹咗好多 Keep Band 嘅嘢㗎啦。咁或者我可以少少 details 啦。咁頭先咧都有介紹過，我哋去睇一個項目嘅時候咧，首先我哋要去了解下究竟裡面嘅持份者係邊啲人啦。咁喺我個樂團，我哋呢個樂團裡面咧，持份者一定係嗰班樂團成員㗎啦。咁頭先我提過啦，大約50個嘅樂團成員，其實佢哋大約都係6至15歲左右嘅，嚟自九龍城同土瓜灣嘅低收入家庭啦。咁好，咁當然另外咧，其實我哋唔係淨係服務緊佢哋嘅，我哋會發覺小朋友嘅成長同埋嗰個培育咧，家長係好重要嘅，佢哋扮演緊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啦。所以我哋好主要咧，亦都會持份者都有包括佢哋嘅家長嘅。另外咧就係我哋希望，因為我頭先都提過啦，呢一個樂團嘅成立係希望維繫個社區網絡，所以我哋都好重視係點樣幫呢一班樂團成員去同社區裏面唔同嘅團體去建立一啲關係同埋一啲合作嘅。咁所以我哋社區裏面嘅夥伴啦，都係我哋一班好重要嘅持份者。另外當然啦，就係樂團出嚟表演咧係要有觀眾嘅，咁所以我哋都好努力去諗點樣可以 engage 到社區裏面嘅朋友係成為我哋嘅觀眾啦。跟住而家去睇成個樂團嗰個組成嗰個策略咧，首先我哋係會針對翻究竟呢一班我頭先所講嘅持份者，佢哋面對緊嘅係一啲乜嘢問題先。咁佢哋喺社區上面好簡單，我哋第一樣諗到喺舊區低收入家庭，其實佢哋面對嘅係佢哋嘅資源唔係好足夠嘅，佢哋受到一啲好經濟啊或者社會上面嘅一啲壓力嘅，咁所以佢哋唔會有好多資源去發揮好去發展佢哋各方面嘅才能啦。咁所以我哋希望係可以俾到一啲資源去幫助佢哋。另外咧，我哋會發覺咧，其實喺舊區裏面咧，原來大人小朋友佢哋都有好多嘅精神同埋情緒壓力嘅。大人就話成日要返工啦，好忙啦，係咪？跟住然後可能一個要唔知湊幾多個仔㗎啦咁。咁小朋友咧就因為面對屋企都一個比較相對擠迫嘅環境啦，同埋屋企人家人未必有太多時間去照顧佢哋，佢哋亦都面對緊朋輩同埋學業上面嘅壓力啦咁樣。另外咧就係我頭先都提過啦，佢哋可能要有搬屋嘅情況啦，咁佢哋甚至有啲可能係要升學或者係轉校，咁佢都會面對緊一啲佢哋喺個社區上面佢哋嗰個人際關係，佢哋會唔會有影響咧？咁針對住呢幾方面嘅問題咧，所以我哋成立咗呢一個樂團。個樂團俾到嘅係我哋希望可以突破佢哋一啲係資源上面嘅界限啦，我哋可以俾到一個免費嘅音樂嘅訓練佢哋啦，或者其他可以有益佢哋嘅身心嘅
嘅一啲活動俾佢哋啦。另外，我哋希望可以幫佢哋係擴闊個視野，去了解佢個社區上面究竟有邊啲持份者，有邊啲成員，再加上咧係希望佢哋可以做到係唔同嘅群體，佢哋係跨界別咁一齊去有交流嘅。咁所以頭先都提過啦，我哋有一個好專業嘅音樂訓練俾佢哋啦。另外咧，頭先喺短片裡面提到，佢哋有好多嘅表演嘅機會嘅。其實大約一年佢哋會出來表演有5至6次嘅。佢講緊嘅係可能真係好似你哋頭先見到啦，喺聖誕節嘅時候，我哋會去到利東街嗰度表演啦，或者潑水節喺地區裡面有一啲大型啲嘅活動，佢哋都會表演啦咁樣。咁另外咧，其實我哋好着重嘅就係唔係淨係音樂嘅才能發展嘅，因為我哋發現原來你要學好一件樂器咧，唔係單單你識唔識得彈樂器，原來係你個成個人嘅一個身心靈上面佢嘅發展嗰個能力都係好重要嘅。佢溝通技巧啦、社交嘅技巧啦，尤其喺一個樂團裏面，唔係自己彈好自己嗰一份就得嘅，佢要識得同佢隔離嘅朋友仔合作。咁所以我哋好希望可以培養到一個係全人嘅發展啦，俾到呢方面嘅支援佢哋啦。另外就係我頭先都再提過㗎啦，就係佢哋點樣同佢社區上面唔同嘅持份者去溝通。所以頭先都有見到啦，就係佢哋會去咗同泰國人嘅小朋友一齊去玩啦。因為大家都知喺九龍城區裏面其實就有好多泰籍嘅家庭喺度居住啦。咁呢一班人其實佢哋雖然話係少數族裔，其實就正正就係我哋嘅樂團成員佢哋嘅街坊嚟嘅。咁所以我哋希望佢可以去同佢嘅街坊去都建立到關係啦。另外咧，就亦都見到一個小朋友講話，我中意同叔叔啊、姨姨一齊玩樂器啦。咁我哋都好積極去發掘有冇原來社區上面有好多唔同年齡層，佢哋都有成立一啲樂團嘅，或者佢哋玩嘅樂器都好唔同嘅。我哋希望有一啲機會去俾我哋樂團成員同佢哋合作，學識下點樣同唔同年紀嘅人去相處或者去交流啦。另外咧，就係我哋有另外一次表演咧，就安排佢哋同一啲可能係有特殊教育需要嘅小朋友一齊去出外表演嘅，俾佢哋學習同唔同背景嘅人去，其實原來佢哋都有能力去幫人嘅。咁希望呢班小朋友知道，佢哋雖然可能佢資源唔係相對咁豐盛啦，但係佢哋都有能力可以幫社區做到啲嘢嘅。咁所以咧，其實我頭先提到話我哋好緊要嘅就係關顧佢哋嗰個精神嘅發展啦。咁所以我哋其實辦咗好多嘅活動咧。之前有我哋係俾針對一啲特殊學習需要嘅家長，希望俾啲講座佢哋，因為其實喺舊區裏面都有唔少嘅呢一啲咁嘅小朋友啦。喺我哋樂團裏面亦都有嘅，佢哋可能係好唔同類型嘅小朋友嚟嘅，佢哋又面對嘅需要亦都有好多元化嘅，真係。咁所以我哋希望可以幫到家長，唔單止係淨係學習上面幫到佢哋，日常生活大家都可以學識點樣相處，減下壓咁樣。咁啊，亦都聽見啦，頭先有禪繞嘅活動啦，我哋最近做咗個 handpan 啦咁樣，咁係多元化嘅，我哋去希望揾一啲活動係俾呢啲家長或者小朋友，佢平日未必有機會去接觸嘅，佢未必有呢個資源去玩嘅，我哋都俾佢，令到佢學識點樣去減壓。之前我哋有揾個精神科醫生同佢哋做 sharing 啦，咁亦都教識家長其實原來同小朋友講嘅係要點講噶啦，點樣去溝通啦咁啊。咁再喺個樂團裏面咧，其實我哋都知道雖然我哋做咁多嘢啦，但係佢哋一定都仲會有佢哋面對各式各樣嘅挑戰嘅，所以我哋都會如果我哋每一個家庭，我哋會了解佢嘅情況啦，跟住有需要嘅話，我哋會將佢哋轉介去俾專業嘅社工同埋去輔導員去幫佢哋嘅。好，咁咧就頭先我哋都話啦，最緊要咧就係睇下嗰個成果，無論係 tangible 定係 intangible 嘅 impact。好，咁樣 tangible 或者數據上面咧，其實我哋咁多年做呢個樂團咧，我哋由當初其實係少於30個小朋友啦，去到而家我哋都已經有成接近50個小朋友參加啦喺呢個樂團裏面。咁我哋俾嘅學習嘅時數咧，由當初可能係幾十個鐘啦，去到而家係超過200個鐘啦，每一年。咁係希望我哋喺個音樂嗰個訓練上面可以做得更加專業啦，真係幫到佢哋繼續去發展佢哋嗰個才能啦。咁我哋
做咗8年，其實咧就唔係淨係幫緊小朋友嘅，我哋幫屋企人，好多屋企人咧其實好似變咗佢都係樂團成員咁，佢哋好多家長咧其實已經報咗名去做我哋嘅義工啦。我哋每一次出外嘅活動，佢哋都會一齊嚟幫手嘅。另外咧，我哋亦都有啲活動咧係真係針對係家庭咁樣一齊嚟參加嘅，唔係淨係小朋友或者家長，亦都有啲活動係拆開佢哋嘅，家長喺一邊做佢哋做嘅嘢，跟住小朋友又喺另外一邊做佢哋嘅活動。我哋諗嘅嘢係希望可以顧及到成個家庭唔同成員佢哋嘅需要啦。咁當然我哋亦都有帶佢哋一齊出去玩啦。之前我哋去咗 AI 嘅 Carnival 嗰度表演啦，跟住之後佢哋亦都可以留喺嗰度有啲玩樂嘅時間啦。另外我哋最希望就係可以用音樂都幫到佢哋維繫翻親子嘅關係啦。所以我哋亦都有開辦咗一啲課堂咧，小朋友去教翻家長點樣玩樂器。咁亦都俾個家長去了解原來小朋友喺樂團裏面學緊啲乜嘢，佢亦都知道個樂團係幫緊個小朋友啲乜嘢咯。咁所以其實喺咁多年嚟咧，我哋接觸到或者幫到嘅都已經係超過係100個嘅家庭啦。另外我哋接觸到嘅真係我頭先講嘅觀眾咧都有過2000個噶啦。我哋合作過嘅社區夥伴亦都有多過10個。佢哋一年咧有5至6個表演，咁所以喺咁多年嚟咧，其實已經出咗去超過30次噶啦。我哋去嘅地方係好多元化嘅，有玩嘅去迪士尼啦，跟住我哋又去 Carnival 啦，亦都有去一啲真係專業學會嘅佢哋嘅annual dinner，我哋去表演啦咁。我哋希望安排咁多嘢，除咗係唔係要令到小朋友好忙，其實係要俾佢哋擴闊眼界。喺你去任何一間琴行去學一樣樂器，你都未必有呢啲機會嘅。你係參加呢一個樂團，成為其中一份子，大家一班人咁出去，先至會可以有呢啲機會去接觸到唔同群體、社會上唔同階層嘅人士咯。咁頭先我講嘅都係一啲 tangible 嘅 impact 啦。咁究竟 intangible 嘅 impact 我哋係做緊啲乜嘢咧？其實我哋講嘅係我哋係個人嘅發展，由個人嘅發展我哋再去講嘅係俾一個成個社區嘅支援。我係希望喺呢一個樂團裏面，我哋見到嘅成效就係幫到小朋友去建立佢嘅自信啦，佢對自己嘅一個睇法啦。跟住另外就係佢哋之間嗰個關係啦，我哋可以建立到一啲友誼啦。再另外我希望我哋透過音樂學樂器，俾到佢哋一啲人生目標嘅。因為我哋發覺原來喺舊區嘅小朋友咧，好多時佢哋唔係好強嘅目標嘅，因為佢成日覺得佢自己資源唔夠，佢未必有資格去做到一啲目標。我哋希望喺呢一啲學樂器裏面，俾到少少嘅方向佢哋，發現原來自己都可以做到嘅，有好多嘢。咁當然啦，就係我頭先講嘅，佢哋參加唔同活動都可以建立到一啲新嘅社區關係啦，成個人嗰個全人嘅發展啦。另外就係希望佢哋個人都會更加有責任感啦，因為我哋其實每個禮拜有功課俾佢哋做噶，真係對佢哋係有要求噶。咁每一年去到年尾咧，佢哋要考試睇下可唔可以升班咁樣嘅。咁所以希望佢哋都有個目標，有翻個責任感，而從而唔單止係建立緊佢同屋企人嘅關係、同朋友嘅關係，甚至係同個社區嘅關係。頭先提過，我哋攞咗一個擴展性嘅獎嘅，咁我相信咧，其實 Keep Band 頭先提嘅都係一啲喺 band 裏面點樣幫到嗰啲成員，點樣幫到家長啦。其實我哋個 band 而家慢慢行緊出去嘅，我哋希望佢哋唔係淨係 band 裏面嘅發展，我哋係延展緊出去成個社區裏面，希望小朋友可以將音樂帶出去社區，用音樂去幫到社區上面有需要嘅人。好似啱啱個新年咧，其實就帶咗佢哋去探咗2間喺土瓜灣嘅老人院，因為其實咧佢哋未必知道原來佢個社區裏面係有呢一啲街坊嘅老人家喺老人院，未必咁多時會出嚟。呢班小朋友咧有90% 係第一次去老人院嘅，因為佢哋話佢嘅阿婆、阿爺、阿嫲、阿婆、阿公都冇咁大年紀啊，原來咁，所以佢哋嗰次咧真係第一次去老人院啦。咁可以接觸到呢班老人家其實新年有小朋友咧去唱下歌，同佢哋玩下，佢哋都好開心。咁嗰一日我諗最大嘅得着小朋友就係知道原來佢彈樂器去唱下歌，佢都真係可以幫到人咯。我哋希望嘅咧就係可以將我哋呢一個熱誠同埋喺
籌辦成個 Kid Band 嘅嗰一份精神咧，可以繼續喺社區度擴展出去，感染更加多嘅可能係企業啦，或者社區嘅團體啦，佢哋都可以去俾到一啲咁嘅資源俾有需要嘅家庭啦。咁所以我哋都好積極做好多嘅宣傳啦，有唔同嘅報章嘅我哋嘅 coverage 啦。咁希望透過呢一啲咁嘅宣傳，可以使呢一個 Kid Band 可以成為一個先驅啦，可以令到社區上面繼續發現有呢一啲需要，大家都一齊俾資源，一齊去幫下手咯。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